大家好啊！今次咧，我哋介绍一个中山西区，可能咧会你会觉得冷门一啲嘅楼盘，项目名咧就叫做天宇。发展商咧亦都唔属于大品牌嘅。我相信咧好多就算系睇过中山唔少楼盘嘅人咧，都未必睇过呢个项目噶啦。咁其实佢咧就分咗两部分啦，一部分咧其实就等于系佢接手咗，系由另外一个发展商开发嘅项目，就已经入咗伙嘅。但系如果以地段计咧，都唔算系差嘅。咁到底呢一種啊，由細發展商發展嘅地段 OK 嘅項目入邊啲嘢又得唔得呢？而家帶大家去睇睇啦。先嚟咧就係我哋嘅防疫小知識嘅，想同大家分辨翻咧邊啲係為之一啲用過嘅核心口罩，咁啊以防買到一啲二手的口罩影响自己的健康，这些呢我们都觉得非常恐怖，还有不知道为什么有人会够胆这样做。大家都知道口罩有一条金属的骨，如果你用过的话通常是接过的，好像我现在画面看到这个已经是用紧的，它的一条骨一定是接了的。其实之前呢网上都有影片是影了买了一盒新的口罩回来，那个位置是凹过接过的，大家可以看看这条影片之後咧，係好難揾得翻圓形嘅。咁你試下可以摸一下，由呢邊掃到一邊，你感覺一下。係啊，係咪啊？所以呢啲全部都係用過嘅。你攞另外一個真係，要消毒啊！要消毒啊！消毒嘅手先。嗱，繼續翻嚟睇我哋嘅樓盤天宇啦。成個銷售中心嚟講咧，個環境都唔差嘅。咁喺中央嘅部分咧，放咗一個好大嘅項目模型啦。接下来模型的部分就听我拍档的声音导航啦。香港嘅开发商发展，咁啊天宇咧就香港发展商买咗嗰块地址再兴建起。咁而家咧因为年近岁晚啊，咁就封盘卖，咁就收起晒啲折扣优惠。OK， 明白。咁而家无批价，你要去原价卖17,800左右。好啊。17,800，我一听到呢个价，仲要系无批啊，真系当堂打咗个突啊！咁都要佢资金实力好够先会先可以咁嘅，都唔一定要港资发展商嘅，国内咧偶然都有啲盘咧系唔优卖，慢慢摆喺度咧，买得好慢佢都唔理嘅。证件，望咗佢嘅销售中心之后咧，正式开始睇示威啦。先嚟睇一套咧，佢唔讲俾你知系几多平方米嘅，佢净系话一只标准示范单位，即系叫你睇入边啲装修啊等等啦。但大家要记住啊，呢个盘本身咧系不连装修交流嘅，即系话你要装修咧系再加钱嘅。就眼望上去咧，佢俾你嘅裝修都 OK 嘅。嗱，起碼佢電視櫃嗰邊咧都係特登做咗一個唔同嘅材料同個色澤啊等等啦。咁啊，房間咧都係用翻木地板嘅啦。洗手間啊，不過不失。呢間房嘅裝修冇乜特別，唯一係個采光位咧略少咗一啲。另外呢间主人房嗰个窗咧就冇办法攞晒成埲墙嘅，以主人房嚟计咧采光略为少咗啲。另外佢个床头位置嗰埲墙咧都系参考翻外面个电视嗰埲墙嘅，布置略为细咗少少啦。特别系个马桶同嗰个企缸个推门位咧太近啦，间隔同采光上叫做揾到一啲小瑕疵啦。但系如果整体睇翻佢啲装修啊，即加钱嘅装修系可以嘅。再睇埋佢嗰个大露台啦，都系大露台啊，一路延伸过嗰边噶啦，都系好得意喎。延伸过嚟喺呢度又冇得出去，好少有咁样设计。因为大部分嘅设计咧，都会喺呢个房咧开埋个门，就等你可以喺呢边出到露台嘅。最后俾大家由另外一个角度望埋呢一个客厅，正式侍位，1100平方米。嗱，呢個示威比頭先嗰個示範樣板咧，係做嗰個裝修係更加提升咗嗰個 level 嘅。你可以見到佢嗰個細節，特別係洗手間啦，佢做到啲嘢係幾靚嘅。
唔算大嘅厨房，个工作阳台望翻过嚟，成个长身嘅客厅。到一间房间，大家望到个洗手间，系咪觉得个装修系提升咗、upgrade 咗咧？好啦，咁接住嚟咧，我就唔顺住个画面影乜讲乜啦，我就想讲另外一个话题嘅，就系睇一睇咧，其实有一啲发展商啊唔优卖楼嘅情况。我哋自家兄弟点样睇呢啲发展商啦？首先第一样嘢咧，其实好多时咧呢一啲做法咧都唔系一啲大型嘅发展商去做嘅，通常嚟讲咧就系一啲中型或者中小型。以至到係一啲好細規模的發展商咧，就會做呢類嘢。咁第一樣嘢，佢可能係冇任何借貸啦，其實佢真係擺喺度慢慢賣，佢唔優嘅。咁另外一樣咧，就係佢會覺得自己件貨咧係奇貨可居啦，擺喺度有佢慢慢升值，即係等於係一個囤地嘅另外一個做法啫。因為其實咧喺十年前，國內已經講咗唔俾買咗塊地翻嚟完全唔發展嘅，所以有啲咧點都要起住啲樓，但係佢又覺得一定會升，所以佢就慢慢擺喺度，慢慢賣。再嚟睇埋另外一个市位104平方米嘅一个咁样嘅，可以做一间细房空间啦，佢就用嚟做玄关换下鞋咁样嘅。反而咧，佢做南北对流双露台嘅呢一款户型咧，只系104方，呢一点我都唔系好想得明白。好啦，延续翻头先嘅话题啊，其实我个人咧，无论系买呢一类唔优卖嘅发展商嘅楼，或者系买个股票咧，我个人都唔系十分建议嘅。咁当然咧，如果佢系唔优卖得嚟，个质素真系好高嘅，其实价钱计落都系合理嘅。咁你话要买嘅楼都冇乜所谓。咁但系咧，我嘅睇法就系话，如果佢系太慢嘅，令到咧可能入伙后嗰个嘅入住率都系偏低嘅情况，其实第一你嗰个嘅喺管理方面到底系咪讲紧系一小部分入住嘅人交紧一个庞大嘅管理费，定系点咧？呢个都系一个麻烦嘅事情。另外，少人住始终亦都会影响外面一啲街铺啊嗰个嘅生计啊。咁其实呢个我哋就觉得唔系一件好事嚟嘅。因为啲铺做唔住咧，就系都系执笠或者迁走啫。到时你外面嗰杂铺咧，嗰个所谓嘅商业街都冇埋，就更加惨啦。接下来翻嚟画面所见啦，咁我发现佢主人房系有啲装修上嘅问题嘅。嚟到主人房啦，空间咁足够，咁我踩到个地板咧有少少有少少陷落嘅感觉嘅，嗰、那个市位嘅装修做得唔算好。我真係接觸過一個發展商咧，我接觸佢嘅時候，佢有三棟樓係賣緊啦。其實佢成個盤係好大嘅，佢可以發展十年以上。跟住好啦，過咗兩年幾之後再去接觸佢咧，佢實在係唔優賣，因為成個盤佢唔使借錢啊。都係嗰三棟樓喺度賣緊咯。咁你話已經去到收樓啦，即係我接觸佢嘅時候未收樓嘅，去到收樓都仲係嗰三棟樓。咁其實佢第四、第五棟幾時起真係唔知啊。咁成個盤未來一個規劃係咪要發展20年咧？就真係。通常呢一类咧卖极都卖得好慢嘅楼盘同个发展商啦，其实佢都系定个价系比周边略为高一啲嘅，咁跟住随住个市场向上走咧，佢又加价加得比人哋多，咁所以就有呢个局面啦。我觉得咧，你买着一啲唔优卖嘅盘里边嘅单位啦，其实对你嚟讲咧都未必会好大嘅一个影响，除非佢真系慢得好紧要啦，令到你系连生活嘅配套都冇埋。咁但系咧，我想讲一讲就系，如果你买着一啲唔优卖楼嘅发展商系上市嗰啲啊嘅股票咧，我相信你嘅损失会仲大一啲。咁下一次咧，我有机会再分享埋呢一个话题啦。另外亦都讲埋啦，我哋喺中山嘅西区咧，都仲会有一啲楼盘嘅影片会介绍埋嘅，同时咧亦都会讲一讲咧，佢喺呢边有一个食街嘅，下次咧就会俾大家睇埋呢一个嘅日升食街到底系点样啦。下条影片见，拜拜。